6月8號啊，星期日嘅一集嘅鱷魚談啊，翻來咯，老學終於都翻來咯，係嘛？放咗咁多日假，都卒之咧就要翻到我嘅呢一個嘅加拿大嘅呢一個嘅住所，同大家錄影今集嘅呢一個嘅鱷魚談。近排老學都唔係好想去旅行，因為一去旅行咧就見到一啲嘅局面咧，點解有啲咁奇怪、咁詫異啊，同埋咁鬼呢一個嘅估理唔到嘅情況會發生呢？上一次同阿偉哥 KC Sir 去旅行啊，一翻嚟就係見到呢一個嘅澤連斯基同埋呢一個嘅特朗普大總統加埋阿曼斯啊、盧比奧咁樣喺一個橢圓形辦公室裏邊啊，屌啊聲！大家喺一個嘅劍拔弩張，起撚晒槓，大家喺度互屌開大鑊，咁啊派撚晒全世界嘅呢一個嘅花生，大家都收到班頂好牌嘅花生，剝花生睇住佢哋幾個麻甩佬喺度互屌。哇！真係親者痛啊，仇者快，有冇搞錯啊？原本好地地嘅一個嘅陣營係嘛？點解要呢一個嘅喺公開場合嘅面前啊，大家完全hold唔到自己嘅情緒 ，EQ 咁 Q 低，大家做互屌，仲要俾人話你講多謝咁樣。咁啊當然啦，即係所有一眾嗰啲即係憎恨美帝啊、仇恨侵侵啊，嗰啲靠屌侵侵就係做一個嘅過日神啊，又或者係賺微薄收入嘅 YouTuber 啊，嗰啲嘅移民海外裏邊以屌侵為樂嘅呢啲嘅實碌啊，嗰啲嘅廢佬，當然就喺度就大撚把花生、大撚把題材就可以咧就繼續開飯落鑊啦喂。咁但係今次我一個唔覺意。去撚完呢一個嘅曼徹斯特，加埋去呢一個嘅雅典探索下啲人類嘅古代嘅歷史啊，順便就見下啲親朋好友啊，翻到嚟呢一個嘅加拿大溫哥華之一日，一落機就見到一單嘅呢一個嘅新聞，唔撚係啊嘛，次次去完旅行之後翻屋企就有擠大鑊嘢爆發出嚟嘅，今次又係關特朗普大總統事啊！呢條嘅大哥係咪真係同阿老柯咁撚樣得罪人多稱呼人少，劑都同人哋開波開鑊反面嘅真係好嘢啦！咁大家都可能第時你話其實鱷魚都好似特朗普大總統㗎，點解啊？因為個個都會同佢反面㗎，咁啊大家原來有 common denominator， 我都覺得與有榮焉啊，係嘛？咁今次同特朗普大總統反面嘅，竟然真係估你唔諗到啊！唔係佢自己嘅內閣啊，唔係佢嘅幕僚啊，或者係自己嘅呢啲嘅屌你老味嘅後邊嘅自己嘅親密戰友啊，政府中人啊咁樣，然係竟然可以講係今次特朗普班師回朝、捲土重來、重主白宮嘅一個嘅造王者，竟然係一個嘅 Elon Musk 馬一龍馬斯克whatever you call him 啦，二郎神乜撚都好啦，竟然同Elon Musk 係喺一個嘅嘈交。大人大姐兩個加埋，屌你老味閪，挨近200歲都嚟緊啦！點解做乜撚嘢要屌你老味嘈交咧？嘈交都冇撚所謂啦，係嘛？就係大家都知撚到啦，大家即係永遠都未必一定係意見係100% 嘅符合㗎，總有啲大家唔撚妥大家嘅地方亦都唔會即係大家永遠講嘅嘢都係完全係一致嘅，意見不合即係意見相左拗霎兩句就冇乜問題，但係大人大姐。一個堪稱係全世界最有影響力、最有權力、世界上面舉足輕重嘅大人物特朗普大總統，而佢嘅呢一個嘅親密戰友 Elon Musk， 你唔好話佢係世界上面屌你啲 IQ 最撚高啊，起碼都係 IQ 即係都起碼數一數二啦最緊要嘅就係佢係世界上面嘅呢一個嘅首富，冇人夠佢有咁多嘅錢，正宗係左手伸一伸。貴過你屌你老母全族嘅全身真係唔係淨係你自己嘅全身係嘛？呼天喚雨係嘛？掌握高科技改變人類嘅呢一個嘅生態同埋呢個生活嘅形式，甚至無可能會為人類嘅未來指明人類正宗嘅方向唔係嗰條嘅柒碌，自己拎200斤走200里路不換肩嗰條嘅傻人，指明人類嘅死路一條。嗰兩個咁撚厲害嘅人，照計唔會咁撚戇鳩，玩一啲小學雞嘅屌你老味嘅互揭瘡疤，大家互屌，大家互相詆毀，甚至冇我見到佢入雞竇咁撚樣即係話你嘅呢一個嘅昔日嘅好友係嘛，同呢一個嘅愛潑斯坦有呢一個嘅親密嘅關係係嘛？呢條撚樣唔知係咪有份揾下愛潑斯坦咧就俾女佢咁樣，哇講到畫公仔畫晒出場，直情係人格謀殺。
哇！使咪要搞到咁撚樣呢？喺互聯網裏邊互潑黑水、互結私隱係嘛？大家屌老母咁樣嘅依一個情況，你喺我哋嘅一眾網友啊、網台主持啊，又或者係嗰啲嘅屌你老味嘅不學無術嘅柒碌啊、香港人啊咁樣，或者最中意就係攞呢一種嘅方法去發泄啊，屌你老味屌鳩大家唔撚妥嘅親家啊，然後拎出嚟俾人去公審啊，將啲私隱拎撚晒出嚟啊，唉！竟然兩個有頭有面、極端對世界重要嘅大人物都嚟玩呢一劑嘢，老鑊就真係昂乎其後，唔撚係啊嘛，揾啲咁嘅嘢玩。咁啊，當然眾所周知，老鑊都係好希望嚇特朗普大總統同埋 Elon Musk 係咪真係可以為人類係做撚咗一啲嘅屌你老味閪偉大嘅工程出嚟？因為世界就真係好墮落啦。去撚完曼城啊，翻嚟之後真係感覺到。唉，英國佬搞緊咗個國家一撇屎咁樣，周街係垃圾係嘛？五顏六色個世界係嘛？咁啊，純種嘅英國人都唔知揾唔揾到仲有一個最撚大鑊嘅問題。以往英國嗰啲嘅真正嘅特色喺一啲嘅重大嘅英國嘅城市裏邊真係已經係蕩然無存啦。人類閪口閪面、木口木面招呼都唔打一句。好嚟我要去到英國啲鎮仔，至感覺到嘅英國人嗰啲嘅禮貌啊、英式嘅幽默啦。你都係諗到世界就真係會隨住而家嗰種嘅左膠嘅大愛包容啊、五顏六色啊，係嘛？屌你老味係種族大融合啊，將好多嘅優秀民族嘅文化特色就已經係照到蕩然無存啦。咁美國佬特朗普大總統係嘛？第一唔撚好搞啊！屌你乜剪賓州啊、屌屎忽啊，係嘛？但係呢一個嘅屌你乜嘅彩虹化身合啊！亦都係希望可以將美國唔好繼續搞緊到個大美國精神就唔知去緊咗邊扶植翻一啲西方文明嘅價值觀西方人屌你老味係嗰啲嘅 Christianity 唔好再搞埋啲屌你老味係冚家產，連 Merry Christmas 都唔撚講得嗰啲嘅戇鳩嘅 woke 文化。咁我覺得真係值得係非常值得我哋大家去呢一個嘅支持嘅。雖然馬斯克呢條嘅友仔大蠱惑一條係嘛？同埋條友仔又中意滾女搞人老婆，甚至連Johnny Depp 個老婆都想 Depp 埋，係嘛？咁但係即係的而且確為人類嘅呢一個嘅做出好重大嘅貢獻淨係一間嘅私人企業SpaceX 開發呢一個嘅宇宙嘅未來，探索呢一個嘅銀河嘅呢一個嘅無限就已經俾你嘅感覺到希望有一日我哋可以地球人移植火星並不是夢係嘛？等你班咁嘅木嘴飛上太空去到個月球就屌你兩咩揼牙揼齒係咪？以為屌你兩冚家產世界由你領導行撚開啦係嘛？的而且確，如果 Donald Trump 同埋呢一個嘅 Elon Musk 真係雙劍合璧，世界就會有好美好嘅呢一個嘅方向嘅呢一個嘅指引起碼重回將西方文明構建翻出嚟，撥亂反正，將嗰啲嘅邪魔外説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屌你低等文明屌你咩嘅屌你冚家產嘅屌你低等民族嗰啲嘅屌你老味嘅大愛包容嘅嘢，搞亂國家，搞亂朝綱，係咪將佢掃地出門？非常之值得就係呢一個嘅支持同埋呢一個嘅屌你老味閪鼓舞嘅。但係見到而家佢兩條嘅醜仔喺度呢一個嘅嘈交，真係擔心習近平而家會唔會瞓下一覺，嘅一聲咁樣笑撚咗出嚟？普京見撚到你兩條嘅友仔又要玩場呢啲嘅屌你老乜嘅真人 show，大家喺度互屌係嘛？佢哋係咪開心到飛起？屌你老乜搖佢一個飲伏特加，一個飲二鍋頭啦。好啦，咁點解兩位嘅柒碌咧就係屌你老乜要嘈交咧？咁當然就係而家就係咁樣唔係大而無當大而美麗嘅呢一個嘅法案係咪？呢一個嘅預算案。據稱就係媒體所講嘅呢一個嘅導火線，而呢一個嘅 Elon Musk 就好唔撚妥，認為呢一個嘅預算案呢，不但唔撚可以減少呢一個嘅赤字，係嘛？而令到呢一個嘅國家嘅債務呢，只有呢一個嘅倍增，甚至無令國家就再次陷入呢一個嘅衰退。更有甚者，佢忽然之間呢一個嘅非常之忠勇功嘅呢一個嘅上身話呢一個嘅預算案。基本上就係一個嘅劫富濟貧，對啲有錢嘅人呢，就係減稅，對啲窮人喺一個嘅醫療津貼嗰度呢，就係冚家產減呢樣又減嗰樣屌你老味閪咁對窮人呢，就係非常之呢，就係冚家產就係冇着數嘅。為公義，佢就覺得呢一個係個 disgusting 嘅呢一個嘅 budget plan 係唔撚可以咧，就俾特朗普咧就係冚家產通過呢一個嘅預算案邊一個喺國會裏邊投票支持嘅正宗冚家產要死全家咁撚樣。
咁啊，亦都可能係因為啊，即係呢一個其實佢屌嘅預算案屌得好撚緊要啦。咁啊，Donald Trump 當然就話：喂，老友，你咪話你唔撚知啊，屌你俾發生緊啲乜撚嘢喎？咁但係當然啊，即係 Elon Musk 就會覺得我幫你搞個呢一個嘅 Dodge 啊，呢一個嘅政府啊慳預算啊嗰個呢一個嘅department 啊 efficiency 提高佢啊，大刀闊斧，廢人就屌你老味喺冚家產掃地出門啊，屌你老味邊個屌你宣傳呢一個嘅彩虹主義啊覺醒文化啊屌屎忽啊嗰啲咁嘅撚屌啊搞震冇撚幫襯啊，全部都係斬吸撚咗咁撚多嘅錢啊！你而家整個咁嘅預算案，我幫你啊！屌你老味閪啊！做埋啲咁嘅辛苦呢一個嘅功勞啊，完全一夕之間就冇鳩晒，甚至冇啊，令到國家嘅呢一個嘅債務啊，分鐘啊要多屌你老味閪嚇3.3萬億喺未來呢10年裏邊啊！咁撚多嘅錢cut撚完之後，你仲要屌你老味閪冇撚幫助到之餘，仲要將個債務加到3.3萬億美元咁撚多，咁你即係玩鳩我啫！你玩我唔撚緊要啊！你玩鳩埋我間公司啊嘛！一個唔覺意上撚咗賊船，幫你減咁嘅錢，得罪晒全世界，搞到我嘅 Tesla 嘅一個嘅股價腰斬，係嘛？無鳩離頭！點解俾我啲嘅市值而家已經係跌低過呢一個嘅1萬億嘅呢一個嘅美元啊！真係搞撚到我真係雞毛鴨血，啲冚家產彩虹支持者又走去我嘅呢一個嘅門市部啊，掟汽油彈啊，屌你開槍啊，呢一個嘅屌你老味閪塗啊，抌油啊，潑油啊，淋紅油係嘛？屌你老味又打爛晒啲 Tesla 嘅車，搞撚到我屌你老味閪肉鳩酸酸，咁撚樣搞法係嘛？真係幫你就係冇撚好噶，咁啊更有甚者，特朗普大總統你好似對我唔係好夠尊重，冇我呢一個嘅 Elon Musk，你今日會有屌你老味閪坐喺白宮腳韌韌鳩撐咁樣喺度指點江山，冇我你如何贏撚咗個賓州翻嚟啊？即係因為阿 Elon Musk 當時啊就係支出錢啊，邊撚個有份投票啊，有機會參加呢一個嘅幸運大抽獎，贏佢老母閪係嘛？幾雞嘢嘅呢一個嘅美元啊！係嘛？咁啊，即係喺咁嘅情況之下，正宗出錢又出力，係嘛？支持你特朗普入去啊！正宗佢係一個真正嘅呢一個嘅 Kingmaker，做王者，冇我你焉能有今日？你正宗食碗面反碗底，係嘛？反轉豬肚就係屎，係嘛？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對你就係好撚失望啊！咁樣樣，咁大家就當然就係呢一套嘅互屌啦，係嘛？咁而喺呢一個嘅情況之下，你又擺撚到明出撚晒鋪屌足幾日？話特朗普嘅呢一個嘅預算案荒唐可笑，充斥住呢一個嘅浪費，係嘛？令到呢一個嘅財政嘅赤字大幅增加，而家即係直接會去到呢一個嘅 US citizen 啊，一個難以承受嘅呢一個嘅債務，國家仲分鐘會破產，係嘛？喺咁嘅情況之下，真係唔可以唔出聲，唔可以唔大屌特屌啦。咁似乎喺將兩方面嘅呢一個嘅積怨啊，浮撚咗上去呢一個嘅水面裏邊，冰封一尺非3日之寒，並唔係即係大家想象得中佢哋之間係咁撚和合，兄弟之間嘅好朋友之間嘅呢一個嘅屌你老味嘅問題啊，其實應該私底下傾掂佢啦，似乎已經係傾唔掂數，浮上呢一個水面，甚至去埋呢一個嘅互聯網，哇！而喺咁樣嘅情況之下，哇！浮撚晒水面，咁啊，即係換句話講，Elon Musk 嘅呢一個嘅市值啊、股價，亦都會因住係咁樣咧，就係屌你老味係又跌啦。我都係定鳩佢肉痛啊！單日佢可以唔撚見咗1500萬嘅呢一個嘅美金，哇！大佬，你真係好撚恐怖喎！一日跌咁撚多錢，你真係仲有幾多日跌㗎？屌下升冚家產咁樣搞法係嘛？唉，真係唔好嘈交啦，大家好地地傾下偈好唔撚好？嗱，當然有我咁嘅呢一個嘅講法，定唔單止係老惡啦。華爾街裏邊嗰啲嘅投行啊、證券公司嗰啲嘅基金啊，話嗰啲嘅大佬啊，係嘛？嗰啲嘅財閥啊，喂，唔好揾咁嘅嘢玩啊！你兩個做場真人 show，個社會上面就即刻就屌你老味閪，喺個市場上面就有所反應，啲股價係咁樣拋售啊，呢一個嘅跌蕩啊咁樣，我真係唔撚得你死咯！咁樣搞法，你兩位大哥，你知唔知你咩嘢叫做4個字？翻雲覆雨啊！你兩位就的而做到呢一樣嘢啦。你一出一個 trick 係嘛？你啲股價又係升跌咁樣，唔係係辦法㗎。咁啊，據稱華爾街嘅好多嘅大代咧，就希望咧就係兩位就係大家息事寧人相嗌唔好口，大家坐低飲杯茶食個包，大家互相咧就重拾舊歡係嘛？唔好搞啲咁嘅撚嘢住啦，唔好咁樣去嘈啦。咁特朗普亦都係表明啊。
唔單止佢有機會之前就係撐鳩當 Elon Musk 俾人哋淋紅油嘅時候，買撚咗架紅色嘅 Tesla 嘅呢一個嘅跑車，以示友好同埋呢一個嘅支持。而家佢話：屌，與其擺喺辦公出邊都唔撚揸嘅閪車，係嘛？屌你咪賣柒咗佢啦！屌你老味係咁撚樣講，甚至無亦都話短期之內冇嘢可以再同呢條嘅柒碌佢傾，因為佢已經 out of his mind 忽撚咗黐鳩咗線。咁似乎兩條友仔咧，暫時咧就係冇偈傾之餘啦。咁點解會咁樣嘅呢一個情況呢？世界上面當然係合久必分，分久必合。老鑊中環江湖咁撚多年，亦都好明白到，就算幾好嘅朋友一齊去合作，都會有意見分歧嘅呢一個嘅時候。行到咁上下，大家嘅人生嘅呢一個嘅睇法價值觀方向總有呢一個嘅唔撚妥當嘅時候㗎啦。咁喺以前老鑊年青嘅時候，當然係忍唔撚住火啦，屌人啦，或者係點撚樣啦。咁而家年紀都挨近啦，真係就要可能要攞綠油卡咁撚滯啦。咁喺咁嘅情況，我都係處理一樣嘅事情嘅時候，咁咪靜靜地分手咯。大家即係既然唔撚夾，緣分就盡撚咗，無謂將以前美好嘅一啲嘅回憶變撚到屌你老味閪冚家產，係嘛？大家潑婦罵街，互相去狂屌，就你有你嘅陽關路，我繼續行我嘅呢一個嘅獨木橋，係啦，大家唔撚往來咪算撚數咯。將來你一個嘅覺醒覺得老鑊係啱嘅，咁你走翻嚟同我傾偈，飲杯茶，食個包，食下瀨尿蝦肉都冇乜問題嘅，係嘛？喺咁嘅情況之下，就唔需要鬧交鬧到好似佢兩位咁撚樣。不過兩個都係有頭有面嘅人 ，ego 就大過超哥個呢一個嘅春代，係嘛？喺好多嘅範疇上面，正中一個就以為屌你老味喺世界首富，人類最高智慧 IQ 高，一個就覺得自己就屌你老味喺屌閪多過你摸大髀，同埋最緊要嘅就係我江湖閲歷咁鳩重，係嘛？我亦都做過美國嘅總統，我睇嘅嘢點會錯？大家都唔會即係為自己認為嘅啱嘅嘢咧，就係屌你老味閪作一啲嘅讓步同埋呢一個嘅妥協。既然係咁嘅情況之下，咁高咁大，你唔好撚以為你係我嘅屌你老乜嘅做王者啊！另一個就亦都係諗，你唔好撚以為我係你條僆我唔撚聽你點啊！喺咁嘅情況之下，我相信係基於呢種春代咁撚大嘅 ego， 令到兩位大哥就勢成騎虎，大家各自要保住自己嘅顏面，唔肯認低威，唔肯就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就退落嚟，所以兩個就 mega power 就卒之就 expose 啦，好似呢一張圖咁撚樣，係嘛？卒之就要反台啦。不過係嘛？我個人認為世界正如頭先所講，合久必分，分久必合。Elon Musk 講真即係大家權貴，有權先至可以貴。你得個有錢，你冇權力就亦都係好撚蝕鳩張。而特朗普大總統，美國嘅憲法賦予佢美國總統嘅呢一個嘅權力，真係可以翻雲覆雨㗎，係嘛？而喺佢哋雙方嘅合作裏邊，Elon Musk 可能處喺一個嘅比較係屌你老味嘅低水嘅呢一個位置。雖然你出錢又出力，捧到特朗普上去。但係當然係嘛，即係你點解由一個支持民主黨嘅人去支持就係共和黨嘅特朗普呢？唔多唔少，你個人亦都有一啲嘅私怨跟尾，因為 Elon Musk 嘅閣下嘅大公子，亦都係唔信呢一啲嘅屌你老味彩虹化身合進步思想、大愛包容、屌你老味覺醒文化，覺醒點解要自己多撚咗條賓州係嘛？走去屌你老母剪賓州變女人，我諗呢一劑嘢 Elon Musk 雖然係鬼佬但係屌你老味見撚到自己嘅長子去世變撚咗長女係嘛？咁你真係火都嚟鳩埋，義憤填膺之下，屌你老味就要剷除白左剷除大愛包容，懟爆呢一個嘅進步思想為己任，梗係要拱Elon Musk去玩柒呢一個嘅拜登嗰班嘅白左嗰班冚家產啦。咁呢一個亦都有私怨底但係當中不無兩個之間嘅互相合作嘅呢一個嘅屌你老味嘅着數正中中國人有句説話，世界會無緣無故嘅呢一個嘅恨但係卻有永遠大家都要屌你咩共同珍惜嘅呢一個嘅利益喺埋一齊，無非都係為呢一個嘅利益啫，係嘛？咁但係特朗普大總統如果同 Elon Musk 死埋一齊，起碼黐住個美國總統過去咁多年原來呢一個嘅
SpaceX 啊，一直都可以攞到啊！喺2008年開始啊，黐住個美國政府就有啊成200億嘅美元嘅呢一個嘅合同啊，NASA 啊、空軍啊、其他嘅政府機構啊，亦都會啊屌有好多嘅呢啲嘅 vendor 嘅 supplier 嘅呢啲嘅屌你老乜嘅 contract 啊，益撚咗 Elon Musk 嘅旗下嘅唔同嘅呢一個嘅集團，好嘛？咁但係係嘛，即係呢啲就係將來啊，即係大家嚇都知諗得到嘅能源、太空科技。人工智能啊，同埋呢一個嘅屌你老味嘅航天科技乜撚柒柒都好啦，全部都係即係將來最重要嘅一啲嘅新經濟。如果你黐住美國佬嘅政府攞到呢啲嘅合約，馬撚住Donald Trump開心，屌你老味好似天天食咗開心樂園餐攞撚咗好筍嘅呢一個嘅玩具咁樣，拆得佢開開心心，攞撚住呢啲嘅 contract 你嘅呢一個嘅屌你老味嘅集團啊財團啊。真係唔撚使驚，屌你老味閪冇運行啊！但係如果一個唔覺意，就正如特朗普大總統講，有乜撚嘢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大花筒亂使錢啫！一個唔覺意，我 cut 鳩晒所有俾Elon Musk所有旗下嘅集團嘅 contract，起碼都慳撚咗幾廿億美金啦，係嘛？依啲屌你老味係冚家產至係路噶嘛，你咪撲街冚家產係嘛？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我奉勸呢一個嘅 Elon Musk，你真係冇撚計啊！形勢比人強係嘛？你亦都係真真正正靠撚住個美國政府，屌你老味繼續要行落去。政府好撚多嘅 funding 啊 contract 啊，淨係好似而家呢一個嘅大而美麗法案啊，係咪？呢一個嘅屌你老味嘅預算案啊，只要特朗普話唔再津貼呢啲嘅電動車咁多啊！你嘅呢一個嘅屌啦，升嘅 Tesla 嘅呢一個嘅車價就即刻就增高即刻就冇鳩人買係嘛？即刻有立竿見影嘅呢一個嘅影響，所以係嘛冇撚計啊！呢個世界上面揸撚住權力槍桿子出軍權係嘛？同時之間有錢得唔撚係屌你老味閪嚟得啊！就揸住個權力核心嘅呢一個嘅重要，所以邊撚有辦法咧？佢亦都唔係愚蠢嘅人。相信亦都有好多嘅明眼嘅人啊，白宮嘅幕僚啊，亦都唔想兩個嘅決裂，因為兩個加埋1+1唔係淨係得如3咁撚多㗎，係可能係好多嘅呢一個嘅倍數。佢哋坐翻低，只係對 Make America Great Again 最重要嘅事。我相信好多嘅白人啊、鬼頭啊，佢哋到最後咧都係好理智啊，即係亦都唔會為私怨咧就屌你哋咩大過天咧，而唔會行上一啲為大家有共同理想、共同目標、共同利益嘅呢一個嘅方向坐低係低低地慣一鋪係揸過扒嘅。小弟睇得 WWE 由細到大睇緊咗佢幾廿年啦。嗰啲所謂嘅 Macho Man 啊、Hulk Hogan 啊、Ultimate Warrior 啊、Bret Hart 啊、Shawn Michaels 啊，大家咪打下，依頭 friend 嗰頭就屌你老味變翻好朋友，嗰頭又做再反面，跟住又做翻好朋友，冇撚問題嘅，大家就當睇摔角咁樣一時就 Alliance， 一時就 breakdown， 一時你有問題嗰陣時，我又走出嚟出下手，係嘛救你，就攞到呢一個嘅屌你老味群眾嘅呢一個嘅歡呼，就非常之 very good 啦。不過講無論如何都好，係嘛？呢一個嘅 Elon Musk 千祈唔好話私怨大過天，因為而家係嘛，即係你而家真係形勢唔夠人哋去玩㗎。你嗰個嘅呢一個嘅 Starlink， 人哋一個唔覺意民航處唔撚用，你就屌你攞俾你就真係蝕章。你希望嗰個猶太朋友Isaacman 做呢一個嘅 NASA 嘅一個嘅局長而家你點都希望諗到方法，希望特朗普回心轉意俾翻佢入去，咁大家都有互相嘅呢一個嘅影響力。咁就為之 very good 啦。雙方之間嘅合作做咗 Kingmaker， 唔好咁撚大聲係嘛？呢啲老人家屌你老味閪，最緊要人哋俾面，千祈唔好撚屌你老味逆佢意，低低地慣一鋪，攞撚咗着數，做世界最撚大嘅呢一個嘅影響力。你睇下好似我哋香港嘅成哥咁樣，佢嘅影響力多到係嘛？習近平都冇鳩佢符，唯有炒鳩呢一個嘅隻眼紅舌粉係嘛？你就會明白到。唔使咁出聲，唔使咁張揚，低低地慣一鋪，悶聲大發財，係嘛？繼續做自己嘅實事，係嘛？將你個國家冇撚咗你唔得嘅時候，佢亦都唔係咁撚個容易去屌你老味起你圍啊嘛！千祈唔好撚亂咁爆嘢，又話特朗普又點樣撚嘢性派對如此類推，唉，屌你老味！講真，特朗普出名鹹濕又 grab the pussy， 你估佢有冇去呢一個嘅愛潑斯坦搞嘅呢一個嘅 party 咧？我就1000%相信佢有去啦。
咁但係咪淨係得特朗普一個去咩？梗係唔夠係啦！你亂柒咁爆料，分分鐘克林頓又有去過，屌你老奧巴馬又去過，小布殊又去過，屌你老味係冚家產一個二個啊！啲猛人啊大袋啊個個都有份幫襯，你撩撚晒佢嗰個名單出嚟嘅時候，個個都要懟冧你嘅時候啊，話知你屌你咪天下第一最有錢嘅人啊！真係江湖奸殺令出咗，你都屌你老味吃不了兜着走啊！Elon Musk 唔好亂咁爆嘢，更加唔好亂鳩咁支持邊個要取代特朗普，呢啲唔撚係講笑㗎，會搞出人命㗎！你一個唔覺意搞阿曼斯出嚟話要佢屌你老味彈劾特朗普，等佢做總統，又或者叫阿盧比奧出嚟屌你老味閪冚家產取代江山。呢啲嘢唔好亂咁玩啊！熟讀下中國歷史書，你就知道呢啲嘅嘢要搞人哋 dethrone人哋，搞人哋冇撚得做皇帝，係嘛？分分鐘會死全家㗎！威還威，有錢還有錢，屌你老味閪，係嘛？呢啲嘢係嘛？最緊要喺歷史之中學習智慧。至於特朗普有冇搞過愛潑斯坦啲女，又或者有冇一齊開過 party 呢？以下就有一條嘅片喺1992年呢，阿 Donald Trump 開 party 嘅時候呢。真係好撚多女，亦都係有埋愛潑斯坦，仲話埋啲女好撚 hot 添，係嘛？咁大家就去睇睇下特朗普，係嘛？不過由頭到尾我都唔相信特朗普係一個正人君子，只不過係能力高，係嘛？我哋唔係要一個聖人做美國總統，尤其係喺而家嘅呢一個嘅情況，係嘛？對住班邪魔外道，大家都用埋一啲嘅超限戰，我再同你斯斯文文屌你老母屎忽皺紋。真係冚家產買板唔知訂啊！正宗套用啊鄺志立喺變色龍嘅佢一句嘅座右銘：我唔怕啲契弟，我最契弟，係嘛？因為我哋需要啲契弟去打契弟啊嘛，係咪咁樣講啊？睇下條片先啦。Trump giving Epstein his personal attention. The footage, shot in November of 1992, before Trump opened the resort as a club, shows the future president surrounded by cheerleaders for the Buffalo Bills and Miami Dolphins, capturing Trump's fun-loving bachelor lifestyle for an appearance on Faith Daniels' NBC talk show. We're going to get great ratings in your show. Trump is surrounded by women as music blares in the background. After a while, Trump goes to greet 3 new guests. Among them, the financier Jeffrey Epstein. More than a decade before his guilty plea on state prostitution charges. Later in the footage, Trump is seen talking to Epstein and another man as women are dancing in front of them. Trump alternates between dancing and pointing out women to Epstein and the other man and telling Epstein about the cameras. Though exactly what they say is difficult to understand as they discuss the women and their appearances, Trump gestures to one and appears to say to Epstein, "Look at her back there. She's hot." And then Trump says something else into Epstein's ear that makes him double over. 各位 MIHK 嘅觀眾注意啦！由2022年1月1號起，鱷魚談只會上傳到 MIHK.TV 嘅網站同埋 Patreon， 只供會員收看。每月並會上傳不少於10條嘅影片。如果各位想繼續支持鱷魚談嘅，可以去下列 MIHK.TV 嘅網站付費，同埋到 Patreon 註冊會員。